各位觀眾、各位朋友，我叫阿祥。呢一節咧就講一講嘅係天地人嘅四主啦。咁咩叫做天地人呢？咁樣即係話年份同埋月份咧就為之天啦。咁月份同日子咧就係人啦，日子同埋時次咧為地啦。俗稱嘅天地人啦，咁天地人咧就係話年始嘅代表咧就係代表係祖父母啦，咁月始咧就係代表咧就係父母啊，又代表啊哥哥啊、姐姐啊嗰類啦，日子咧係代表自己啦，坐之咧就係代表咧配偶啦。咁嗰個時次咧，又代表翻咧就係話妻子啊，同埋長子或者長女嘅喎。咁時次嘅嗰個地支咧，又代表翻咧就係仔女啊，即係後輩啦。年始嗰個地支啊，就係代表個外祖公啊。月始咧就代表翻咧就係舅父啊，嗰啲表姐啊、表哥啊嗰啲嘅。日始咧就係嗰個坐之咧就係代表配偶啦。時次啊就係代表翻後輩嘅子孫啦，咁樣後輩啦，咁樣用點樣扯法落去咧？咁樣就係用自己嘅日子一字個天干一字。就扯到係對咗七字嘅，直頭對埋天干啊、年嘅地支啊、日啊天干地支啊、自己啊或者配偶啊嗰個月時辰啊咁樣計法㗎啦，咁樣對翻落去㗎啦。呢一節就係講到呢一個，但係咧就仲有講埋第二節啦。第二節咧就係話五行嘅金木水火土啊，先講係天干先啦，地支遲啲先再講啦，係嘛？五行金木水火土啊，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啊，陽干啊就係甲丙戊庚壬啊，陰干咧乙丁己辛癸啊，佢有雙組合嘅喎，就係天干啊有合化。甲乙咧就合化木啦，乙庚就合化金啦，丙辛啊合化水啦，丁壬咧就合化土，戊癸合化火咁樣嘅。仲有咧就係相合啦。相合啊，甲己合啊，乙庚合啊，丙辛合啊，丁壬合啊，戊癸合啊，合者就係和善啦、升官啦、做生意發財、運氣好啦、記憶力好啊、記憶力強啦。沖者咧就係話甲庚沖啊、乙辛沖啊、丙壬沖啊、丁癸沖啊、戊己沖啊。沖者鬥爭啊，阻滯做事做生意唔好啦，或者運氣差啦、記憶力差啦咁樣嘅。先講啦，嗱，年份年月份沖咧就祖業難靠喎，而日沖咧就父母嘅言薄喎，日時沖咧就係夫妻爭拗啊、爭鬥啊多嘅喎。年份同埋日子沖咧就父子不和噶啦。嗰個數咧就係話天干個數咧就係甲己為9數啦，乙庚8數啊，丙辛7數啦，丁壬6數啦，戊癸5數啦，咁樣計法嘅。仲有咧就係話天干五行個方位咧就係話甲乙為東方木啊，丙丁為南方火啊，戊癸係中央土咧，即係中間啦。庚辛為西方金啊，壬癸為北方水啦。相生嘅就有五行嘅木生火啊，火生土啊，土生金，金生水啊，水生木啊。克咧就係金克木啊，木克土啊，土克水啊，水克火啊，火克金啊咁樣咯。
咁呢個數咧就係要排八字嗰時要計一計嘅。咁咧就呢一節咧就係話正式開始噶啦。咁啊就以後就慢慢嚟計下嗰啲五行嘅十神嘅，或者巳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嗰啲數字係點樣啊？咁樣先呢一度先講到呢一度先啦。多謝各位觀眾朋友收聽收睇，拜拜。